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你收睇華生嘅手錶 channel 啊！咁樣呢，今集呢，我哋就會同你哋睇一睇呢 Citizen 嘅呢新到嘅呢幾款嘅手錶啦。雅柏自動錶嗰條片呢，其實呢，我一直都想出嘅，不過呢，枕住呢，亦都會有啲新錶呢到咗鋪頭啦。咁我哋呢，今集呢，就介紹咗呢隻 Citizen 先。咁呢，雅柏嗰隻自動呢，我哋下個星期呢，會補翻俾大家嘅。咁好，打開呢一個錶盒先啊！咁你會見到呢一隻 Citizen 嘅手錶呢，你都似曾相識噶啦。佢呢就係 Oka。咁其實呢 Oka 呢個款呢係殺人鯨嘅，即係虎鯨啊。咁佢曾經呢喺2000年嘅時候呢，大概2000年嘅時候呢，就推出過呢第一代嘅，當時係鈦金屬嘅虎鯨嘅錶。咁今次呢，佢就做咗一隻復刻版呢，就跟咗鋼錶帶。咁其實早幾個月前呢，外國已經有一隻係膠帶版本啦。佢呢個獨特嘅錶殼嘅設計啊，當年要配翻嗰條膠帶呢，亦都唔容易嘅。咁今次呢，就香港翻到呢，就終於係一個鋼帶嘅版本嚟嘅。我最中意呢一隻手錶嘅地方啊，就係佢成隻錶咧都用咗一個 bubble 嘅設計，即係好似泡泡啊、一啲弧邊啊咁嘅設計啊。咁你會見到佢個錶圈啦，係一個少少半圓形嘅浮起嘅立體嘅錶圈啦。咁亦都佢保護咗嗰個手錶嘅玻璃，紅色嘅分針啦，紅色嘅字啦，咁啊間疏地襯咗一個紅藍色喺個手錶上面。另外一個亮點呢，就喺錶底嗰個地方啊，錶底呢，亦都有一條虎鯨啦。咁呢條殺人鯨呢，就同當年海馬公園嗰個海威小姐都差唔多樣嘅。咁佢就用咗黑白配色啊。咁啊，你見到佢係填上去個顏色，佢有個立體嘅浮雕，然之後呢再油嗰個顏色上去嘅。咁通常嗰啲 engravement 都只係會做一個金屬嘅雕刻咁就算噶嘛，咁佢就做埋個顏色，咁都比較少見得到嘅，同埋有啲卡通嘅感覺。咁成隻錶嘅設計呢，亦都用咗一個圓圓地嘅感覺啦。咁今次佢就配咗一個不鏽鋼錶帶。咁呢條錶帶呢，亦都唔錯嘅，你見到佢嗰啲扣啊，嗰個位呢，亦都比較實淨嘅，跟住唔似一啲嘅鐵片嘅扣咁樣。咁佢呢個有個骨嘅扣嚟嘅。咁另外側邊呢，有個掣嘅，咁嗰個掣有咩用呢？其實呢，就係佢 Citizen 專利嘅呢個潛水嘅伸縮扣嚟嘅。當你一掹起，咁佢呢，其實佢就可以即刻 extend 到大概半寸1寸位咁多啊。咁啊，當你着潛水衣嘅時候呢，又或者你覺得手頭緊咗啲呢，咁你就可以呢放鬆佢，咁就等佩戴嘅時候呢就會舒適啲啦。好，等我試戴下上手先啊。咁呢一隻錶呢係44個 mm 左右啦。咁呢亦都戴上手呢，又唔覺佢係特別大隻嘅。咁當然佢個圈係好 sharp 噶啦，你見到有個立體嘅浮雕圈，咁但係呢，你會留意到啦，冇錯啦。當如果戴咗上手呢，佢嗰條錶帶嗰個耳仔位呢，係會有個角位呢突咗出嚟嘅。咁你舊時裝膠帶嘅時候呢，就冇咁覺啦。咁因為今次呢，佢個錶殼呢係一個圓圓地嘅錶殼，咁呢令到呢，佢嗰條錶帶呢戴咗上手呢，少少嗰個角落頭呢會有起角嘅情況嘅。咁不過當然，如果你個手呢係夠粗呢，又或者你接受得到唔介意嗰個情況呢，嗰個錶呢戴上手呢，依然呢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一隻錶嘅 model 呢係 BN0231-52L， 咁定價呢都只係3850蚊嘅。咁今次亦都翻咗一隻咧新顏色嘅煙灰缸啊！咁其實咧佢就即係煙灰缸一隻啦。咁你之前亦都戴過舊版嗰隻可能黑色嘅隻煙灰缸噶啦。咁又唔算好特別嘅，咁啊轉咗個配色咁樣。呢隻咧亦都有翻佢煙灰缸嘅潛水鐘頭盔嘅嗰個 logo 啊。咁呢個係佢嘅特色之一嚟嘅。佢個錶的咧就喺個手錶嘅左手邊嘅。咁又係一個，當你扭鬆咗佢出嚟呢，咁你就會校到嗰個時間啊等等。咁你再推返入去，咁啊鎖返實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
咁有黃咧，亦都有綠色啦。2022年上年出嘅，咁佢咧均綠色面、均綠色錶帶，咁就襯咗一個咧磨砂嘅少少灰灰地、黑黑地色嘅錶殼啦。咁唔係鈦鐵金屬嚟嘅，都係不鏽鋼嚟嘅啫。咁呢個綠色嘅煙灰缸咧，就用咗少少嘅紅色嘅點綴啦。好，等我試戴下呢一隻上手先啊。咁雖然個手錶大隻啦，咁但係戴上手呢，佢都比較貼服啲啊。佢嗰兩節呢，錶帶嗰兩個起伏呢，其實呢，佢就會幫助呢，令到佢呢會更加貼手啦。就算佢重呢，亦都唔會喺個手度走嚟走去。哇！我隻手咁幼都戴得比較好睇啊，我覺得都佢設計上都幾靚嘅。咁另外呢一隻黃色嘅煙灰缸啊，咁黃色嘅錶帶亦都比較少見啊，咁樣。咁夜光當然之勁啦，佢深潛嚟噶嘛。咁佢今次就用咗呢一隻藍色嘅夜光珠，咁就都幾特別噶。咁而調翻轉呢，呢一隻綠色嘅煙灰缸呢，就用翻傳統啲嘅綠色嘅夜光點啦。咁而呢一隻嘅虎鯨啊 Orca 咧，就用咗兩隻色嘅夜光喎。咁個指針啊就用咗綠色，咁嗰啲刻度就用咗藍色嘅。咁你有冇留意到呢？原來佢嗰支秒針啊，竟然咧係用咗兩個夜光嘅點嘅。咁如果喺夜晚嘅時候，佢就會有兩個波咁樣喺度走嚟走去啦。咁樣通常嘅潛水錶或者通常嘅手錶咧，都係用一點嘅啫。咁佢個秒針就用咗兩點夜光。綠色嘅煙灰缸咧，定價咧就係4980嘅，黃色定價咧係4880嘅。好，呢條片呢就睇到呢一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你亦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。咁啊，當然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哋會有更加多嘅靚錶呢係介紹俾大家嘅。當然你可以落嚟華生同呢3隻嘅手錶 say 個 hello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